大家好啊，又係領悟人生嘅時候啦。如果你想知道沖涼都會有啲咩領悟到嘅話呢，就請要耐心收聽啦。講到沖涼呢，一般都離唔開浸浴同埋淋浴㗎啦。兩者有咩分別呢？嗱，浸浴咧就係放一大盆水落去個大浴缸嗰處，然後加一啲嘅沐浴液啦，再滴一啲嘅精油落去，然後就將個人浸落去，嗰個感覺係好輕鬆，係好舒服。唔知你有冇試過啊？直情舒服到咧係想瞓覺㗎。嗱，淋浴咧就係企喺度啦，然後就搽一啲嘅沐浴液喺個身度啦，然後再手揸花灑就去沖身啦，或者係用呢個掛嘅花灑啦，咁啊直接洗埋個頭㗎啦，由頭就洗到落腳啦。咁洗完之後咧，個感覺咧就會好清爽，個人好精神、好乾淨咁樣咯。嗱，我哋每日都會沖涼㗎。咁沖涼嘅時候咧，我沖下涼，突然之間就諗到一樣嘢啦。點解我哋每日都要沖涼呢？就因為有一啲嘅細菌啦，同埋一啲污垢啦，黏附住喺我哋個身度啦。佢係唔會自己消失㗎喎，要我哋去沖涼啦，刻意去清洗啦，然後先可以乾淨㗎。好似壞習慣咁啦，有一啲係我哋自己培養出嚟嘅，有一啲咧就好似細菌咁啦，俾人哋去感染嘅。但係有一啲咧，亦都可能係由我哋傳染俾人哋個噃。當我哋沉醉住喺一啲安穩舒適嘅日子當中咧，可能冇為意到我哋嗰個壞習慣一路都伴隨住我哋，甚至乎咧更加加劇咗，我哋都冇為意嘅喎。就好似浸浴一樣啦，嗱，我哋瞓喺啲水度嘅時候咧，感覺到好放鬆、好舒服啊。但係我哋冇留意到一樣嘢咧，就係嗰啲細菌同埋啲污垢就同我哋一樣咧，都浸咗喺啲水度嘅喎，而冇流走到㗎。咁當我哋起身嘅時候咧，細菌同埋污垢就會黏翻上我哋個身度啦。一般嚟講咧，我哋多數都係為走揾清水再沖下個身啦。你唔會再揾沐浴液再全身再洗刷乾淨㗎嘛。咁所以嗰啲細菌同埋污垢咧，一直都會黏翻喺我哋個身度㗎。嗱，淋浴咧就唔同啦，因為淋浴嘅時候咧，我哋個人咧會好精神㗎，咁就會咧留意得到咧個身體邊一度咧有污垢咧，我哋就會清洗得乾淨啲，所以咧淋浴係會比浸浴乾淨好多㗎。咁我沖涼咧都係用淋浴嘅，咁啊，我留意到咧，我沖涼嘅時候咧，會特別去睇下邊度有機會有污垢嘅地方咧，我就會特別洗得乾淨啲嘅。特別就係見到如果有地方有老泥嘅話咧，我就會落好多沐浴液擦到乾乾淨淨嘅。咁我諗到四個字啊，就係自我覺察。自我覺察咧就好重要㗎，因為有句説話叫做忠言逆耳。如果人哋話俾你聽咧，你呢樣嘢唔啱，嗰樣嘢唔啱咧，係未必會聽入耳㗎喎。但係相反咧，由自己去覺察出嚟，自己提醒自己呢個行為係唔啱嘅，呢個習慣係唔好嘅，然後由自己提醒自己去改咧，自己可以接受得多㗎喎。如果冇自我覺察嘅話咧，咪就好似浸浴一樣咯，俾啲細菌同埋污垢黏翻上個身度，自己都察覺唔到咯。有一啲行為咧，或者係啲習慣啦，我哋冇為意到，可能到我哋覺察到嗰陣時已經做咗出嚟㗎啦。咁嗰陣時咧，我哋就唔需要話好內疚或者唔開心喎，因為就好似沖涼咁樣啦，我哋沖到幾仔細都好啦，可能會有啲地方我哋遺漏咗㗎，就好似我頭先講啦，會積住咗有一啲嘅老泥喺度，咁點算啊？清走咗佢咪得咯，用諗辦法落多啲沐浴露，擦乾淨啲佢，就好似我哋發覺唔到嘅一啲嘅行為做咗出嚟，咁點咧？咁咪諗辦法去改善咯。
咁樣唔單止咧可以提升我哋嘅自控能力，仲會咧提升我哋個智慧添㗎喎。好啦，講到呢一度咧，你有冇一啲自我覺察嘅經驗咧？如果有嘅話，試下寫低同大家分享咧。